今日焦點，全國調查指1成急症室醫生離職，阿省省長拒絕以禁酒反擊特朗普，多倫多2間猶太麵包店遭槍擊破壞，聯邦總理卡尼宣布8月底舉行補選。我係雪晴，即刻為大家分析。立即訂閱我哋，關注加拿大時事新聞。各位好，歡迎收睇雪晴加拿大粵語新聞。首先關注本國醫療系統嘅危機。一份喺加拿大醫學會期刊發表嘅全國調查顯示，本國急症室醫生正喺度大量流失。喺溫哥華執業嘅 Stockton 醫生表示，佢見過太多病喺擠迫嘅急症室受苦，甚至有病喺大堂等咗8個鐘之後出現敗血性休克，差啲送命。呢啲慘痛經驗令醫護人員身心疲累。調查指出，全國有1/10嘅急症室醫生已經離開咗佢哋嘅專業，而絕大部分留低嘅人都選擇減少工時或者休假嚟應對過勞問題。負責研究嘅 DeVita 醫生形容，醫療系統已經崩潰。研究發現，後生同埋女性醫生嘅過勞情況更加嚴重。專家警告，醫生過勞唔單止係疫情後遺症，更會直接威脅病人安全同埋醫療質素。雪晴觀點，醫護流失唔單止係個人壓力問題，更反映出公共醫療體系嘅結構性崩潰。講完醫療危機，我哋再睇下同鄰國嘅貿易糾紛。美國總統特朗普威脅要對加拿大商品只收50%嘅關稅，令加美貿易關係緊張。阿省省長表示，佢唔打算透過禁止美國酒類入口嚟報復。省長喺電台節目入面話，會交俾零售商同消費者自己決定買唔買美國貨。佢認為美國暫時未禁止任何加拿大產品入口，所以加方採取禁令係過激嘅做法。雖然安省同魁省嘅酒局目前仲未恢復採購美國酒，但亞省省長強調要保持冷靜，逐個行業去處理問題。與此同時，聯邦總理卡尼表示，加美兩國政府已經同意加強貿易談判。雖然卑斯省同安省等省長暗示可以增加施壓，但亞省同薩省省長就傾向採取比較溫和嘅態度，避免令貿易戰升溫。雪晴觀點，面對美國嘅關稅壓力，加拿大各省步調不一，可能會削弱聯邦政府談判嘅籌碼。跟住呢件事同大家嘅物業權益都有關係。如果你喺多倫多買咗公寓單位連儲物櫃，可能要留意下。喺多倫多 Queen Street East 一間公寓住咗15年嘅Chell 表示，佢當初用咗3萬加元買入車位同埋儲物櫃，但最近物業管理公司突然通知，指呢啲鐵絲網儲物櫃違反咗安省消防條例，要求住客喺8月初之前清走所有雜物。多倫多消防處解釋，如果一個空間原本設計係用嚟做停車場，就唔可以將佢當做儲物空間出售，因為停車場同儲物室喺自動灑水系統同埋防火分隔方面有完全唔同嘅法例要求。目前發展商同物業管理公司都未有正面回應，受影響嘅住客擔心清走嘅雜物放返入單位會造成更大嘅火警隱患，亦令佢哋蒙受金錢損失。雪晴觀點，發展商售賣違規空間，最終要由業主埋單，反映物業監管存在明顯漏洞。仲有一條關於打擊非法活動嘅消息，卑斯省皇家騎警破獲一個全國性嘅網上販毒網絡。案件起源於2023年3月，溫哥華警方發現一名男子喺自動櫃員機不斷換卡提款，搜身之後發現佢身上有66張銀行卡同埋39,200加元現金。執法部門隨後展開多年調查，揭發一個利用空殼公司同銀行戶口洗黑錢嘅體系，專門處理網上非法買賣大麻同魔幻蘑菇嘅資金。雖然卑斯省政府已經入稟法院，要求充公相關賬戶嘅資金，並點名指控 James Sherber 同 Rosa Mohammadi 等3個人涉嫌直接參與洗黑錢，但目前仲未有人被起訴刑事罪名。相關嘅非法網站甚至仲喺度運作。
調查顯示，買家會透過電子轉帳俾錢，資金之後會經過多重轉帳嚟掩飾來源。說情觀點，雖然執法部門成功追蹤資金流向，但刑事檢控嘅滯後令非法網站依然橫行。跟住落嚟，關注多倫多嘅社區安全問題。多倫多星期日朝早發生針對猶太人商鋪嘅襲擊案，警方接報指，位於央街同食車大道附近嘅一間猶太人經營麵包店，櫥窗被槍擊損毀。幾乎同一時間，同一間連鎖店位於 Bathurst 街同 Steeles 大道嘅分店，亦都被發現櫥窗破碎，但嗰度就冇發現槍擊痕跡。警方表示，案件入面冇人受傷，目前仇恨犯罪調查組同槍械暴力組已經介入。猶太社區組織負責人 Noah Shack 形容事件令社區嘅安全感破滅，尤其係喺星期日朝早見到封鎖線而唔係熱騰騰嘅麵包，令人感到不安。佢呼籲政府要嚴肅對待呢類威脅，確保執法部門有足夠資源去應對。說前觀點，針對特定族裔商鋪嘅暴力行為，正喺度考驗多倫多作為多元包容城市嘅底線。另一條值得關注嘅新聞，家長要提高警覺。卑斯省亞博斯福警方發放一名男子嘅掃描圖，懷疑佢同呢個禮拜發生嘅2宗企圖誘拐女童案有關。星期三下晝5點半左右，2名10歲以下嘅女童喺 Marshall 一個公寓屋苑出面玩，一名陌生男子行埋去想誘騙佢哋上車，其中一名女童即刻大聲呼叫附近嘅父母，疑犯隨即逃離現場，好彩女童冇受傷。警方描述疑犯係一名50幾歲嘅南亞裔男子，身高大約5尺5至5尺9，身形肥胖，有明顯大肚腩，可能駕駛一架淺色私家車。警方表示，呢類企圖拐帶案喺當地非常罕見，目前正喺附近搜集影片片段，並向住戶派發通知，呼籲有線索嘅市民即刻聯絡警方。說情觀點，雖然案件罕見，但警方高調發放掃描同入屋通知，反映事件性質非常嚴重。跟住呢件事同大家嘅飲食安全有關。加拿大食品檢驗局發出警告 ，Cadbury 正喺度回收一款 Dairy Milk Oreo 朱古力條，因為產品含有標籤上面冇標明嘅開心果成分。當局表示已經收到有消費者食咗之後出現過敏反應嘅報告。回收通知喺7月24號發出，呼籲買咗呢款產品嘅市民應該將佢丟棄或者攞返去買嘅地方退錢。專家指出，堅果過敏係加拿大成年人最常見嘅食物過敏源之一，嚴重嘅話可以引起致命嘅過敏性休克。研究顯示，過去10年，本國對堅果產生嚴重過敏反應嘅個案有上升趨勢。食品檢驗局目前正喺度進行安全調查，唔排除之後會回收更多相關產品。說情觀點，標籤出錯對食物過敏人士嚟講係生死攸關，廠方嘅質控明顯出現嚴重疏忽。醫療系統嘅排隊問題依然係大家關注嘅焦點。卑斯省一名女子 Shelby Barr 5年前因為感染導致右耳失聰，嚴重影響佢作為深切治療部護士嘅工作同日常生活。雖然佢被確認適合植入人工耳蝸，但醫護人員話俾佢聽，佢嘅優先次序好低，預計要再等5年先可以做手術。院方甚至建議佢如果唔想等，可以自費大約10萬加元去美國做手術，但私人保險並唔包呢啲海外費用。加拿大硬聽協會嘅報告俾咗卑斯省 F 級評分，指該省係全國人工耳蝸等候時間最長嘅地方。St. Paul 醫院嘅 Mick 醫生指出，長期失去聽覺唔單止影響溝通，仲會對病人嘅心理同認知健康造成嚴重損害。說情觀點，公立醫院叫病人自費去美國做手術，反映醫療系統已經失去咗保障市民嘅基本功能。最後，我哋睇下聯邦政壇嘅最新動向。
聯邦總理卡尼星期日宣布，將會喺8月31號舉行3場聯邦補選，分別位於卑斯省、安省同灰省。呢3場補選係要填補前自由黨國會議員 Wilkinson、Erskine Smith 同埋轉任參議員嘅保守黨議員 Marto 留低嘅空缺。呢次補選對自由黨嚟講至關重要，因為佢哋需要贏得其中一席，先可以喺國會維持技術性嘅多數地位。隨住有內閣部長會喺8月底離職，自由黨嘅議席將會進一步減少。如果補選失利，執政黨將會面臨更大嘅制衡壓力。目前卡尼仲未公布灰省另一個空缺嘅補選日期，表示會喺適當時候再作交代。選情觀點，呢3場補選係選民對卡尼政府嘅中期試金石，將直接決定未來國會嘅權力平衡。最後呢條新聞可能會引起大家對移民政策嘅討論。新斯科舍省一啲小企業主正喺度抗議聯邦政府收緊移民政策。36 Media 嘅老闆 Culligan 表示，佢公司一名表現優秀喺加拿大住咗7年嘅華裔員工 Jensen， 因為無法獲得永久居民身份，被迫離開加拿大返返中國。Culligan 指出，呢位員工喺當地讀書畢業，工作勤奮，政策嘅突然改變令小企業失去咗珍貴嘅人才。另一間通訊公司嘅行政總裁 Musi 亦都遇到類似情況，有員工喺等候永久居留權期間工簽過期。呢啲商界人士拍片呼籲政府檢討政策，批評現行系統缺乏溝通同清晰度，令好多為加拿大作出貢獻嘅移民陷入困境，亦打擊咗本地企業嘅發展。選情觀點，移民政策由搶人才變為趕人才，政策嘅急轉彎令僱主同移民都無所適從。以上就係今日嘅選情加拿大粵語新聞，多謝收睇，下次再見。